OK， 今日私教1對1，不過我都係睇到時間夠11點鐘我就走，因為你要去嗰邊。好，咁樣咧，首先將個腳坐好啲先，可以坐出嚟啲，隻腳放落出嚟，係啦，身體坐直佢。嗱個背咧，嗱今日咧就可以1對1，very good，直嚇直翻，咁啊放鬆啲。先將手放住呢度先，腳尖盡量對住前面，可以闊少少冇問題，係啦，嚇好，先將個膊頭放鬆先，冇將個胸咁樣挺住，收翻少少，你個腰就鬆啦 ，right？ 有冇 right？OK， 好，試下慢慢先將眼眯埋眼，膊頭放鬆。輕輕嘅話俾自己聽，我開始去做瑜伽啦，我開始要 take care 我嘅身體啦，慢慢調息，輕輕嘅吸，輕輕嘅呼。心入邊同自己講，一陣間我做完呢堂課，我個手臂就會輕鬆晒。我要多謝自己，要使1個鐘嘅時間嚟 take care 自己身體。嗱，跟我吸氣，個肚慢慢鼓起嚟，呼沉落去，吸。呼，沉落去，再嚟一次，吸氣，呼，沉落去，慢慢將眼打開。記得練功嗰時咧，你嘅牙齒輕輕扣埋一齊，嗰條脷頂住上面嗰排牙，個嘴咧合埋，咁啊面帶笑容，少少向身體。嗰個面咧喺上走咁樣，嗱，我依家呢一咁樣咧有個 camera 都好噶，見到你嘅身體向前衝啦，嗱咁啊直啦，頭先係得變成咁樣啦 ，OK， 所以今日咧你都好難得噶喎，即係如果1對1我收好貴嘅，免費，我哋係華聯會公益課，好嚟。手喺兩邊先，呢個 warm up 你日日咧你都可以做，會對你呢度都會有鬆㗎 ，OK， 好，吸氣上，兩邊上，掂咗佢以後，兩邊轉掌落，嚟又向前走啦，中正啲，係啦，吸氣上，呼氣落。有冇 feel 到你嗰啲關節開始嘎嘎嘎響啦？有冇啊？開始響未啊？阿 Lisa 有冇啊？痛唔痛啊？撳個手。好，轉。你一定要跟住呼吸喎，跟住呼吸，係吸，呼，吸。呼，嚟吸氣上，呼氣落。One more inhale，好 touch， 跟住將個手掌向上拉，痛咧係咪？你個膊頭要放鬆，膊頭放鬆，放鬆。嗱，你落嚟先，你落嚟，你過嚟感覺我個膊頭，你過嚟摸我膊頭，你過嚟起身啦。嗱，我係咁樣噶，但係你咧，你係緊噶，放鬆。就算我向上走，摸到我膊頭係咪鬆噶？係咪？但係
你哋有啲咁樣嘅感覺，有啲緊啊。所以咧嗱，今日呢堂課咧，你冇諗住你係點樣先。At least 呢堂課你可以校正你嘅位置，好嘛？好嘛？即係冇諗住啊！我今日一定要手鬆晒，肯定會鬆，但係可能冇想像中咁理想。因為今日我想 step by step，即係一個only 對住你一個，你有啲咩問題你可以提問，我可以將所有嗰啲可以教翻正嘅教你。因為如果人太多，我唔可能專登對住你，明嘛？好，再試一次，伸上去。係啦，放鬆呢度，放鬆佢，即係伸到咁多。係伸到咁，你冇夾硬嚟。啊，嗱，你放落嚟先，你記住嚇，做瑜伽咧，我哋唔可以夾硬嚟，冇夾硬嚟，做到邊度就算邊度，因為你要諗住，哇！我依家我呢個 age 我已經好叻㗎啦，首先要先讚下自己先 ，I'm number one，我好叻㗎啦 ，OK。確實又係嘅，我都唔知道我好似你嘅年紀有冇咁叻先。嚟，再嚟一次，推上去，但呢個推上去咧，放鬆呢度咧，盡量係痛唔痛啊？咁樣痛唔痛？有冇痛嗎？少少，少少背啊嗰度啊，胳肋底即係右邊係啦。呢度係啊，喺嗰度有啲冤。等先，我摸下先。哇！呢度腫啊！右邊啊，係啦，我知道唔同嘅，兩邊唔同㗎，因為呢度唔通啊，知唔知啊？係。我希望一陣間落課你會通翻啊。係咯。痛咗好耐咯，捽下油佢又止下咁咯。係咪啊？唔捽油又唔得。哦，好，慢慢放落嚟。OK， 放鬆先，放鬆兩邊，放鬆開手兩邊。你個手咧？都亂翻。你嘅手咁樣未開，你未開機，啊？撳密碼先得啊！呢個電話未開啊？唔理佢咯。OK。冇開啊！你要開咗佢先係幫你 check 緊你嗰啲心跳。嗱，你嘅手喺呢度咧，先摸個頭，好似即係個手就咁樣，係冇太直咧會鎖住佢，係咁樣。係呢度睇咧係射落去嘅，係啦，係咪？呢度睇住咧，咁樣睇得清楚啲。呢度平嘅，睇唔睇到？呢度係咁樣平嘅，喺呢度咁樣嘅感覺。OK， 好，再嚟一次，吸氣上，雙手 touch 向上拉，係啦，向上拉。係我摸到，扯住落，扯住痛㗎係咪？係冤啊，冤痛。OK， 你呢個手筋要發力，手筋發力，係啊，手筋發力。面帶微笑，我知道係好難笑得出，但係因為咧，你一鎖咧，你會將你個眉頭一鎖咧，你嘅面目嘅經絡咧就唔通啦。呢一嚿嚇，係啊，呢一嚿 ，Oh my God， 硬到咩咁？好，慢慢將手放落嚟。係，OK， 等先，我再睇。OK， 好，再嚟抬手，抬，落，兩邊落，個膊頭放鬆 ，and then 個手向兩邊，打開兩邊，咁樣起，係咪同書有啲唔同啊？嚇，好，落兩邊，闊啲落啊！好，再來一次，吸，呼，同埋有一點咧，呢度咧冇拉得咁行，少少，但係兩邊唔喺前面，又唔喺後面，喺旁邊。OK， 好，再嚟，吸氣上。
呼氣落，係呢邊啱啦，係，係咪個肌肉嘅感覺唔同啊？係咪？因為你我見到你咧，你上嗰時咧就變成咁樣，如果講下你咧，你就變成咁樣，都係鎖住㗎。最自然就係兩邊啊，放開垂直嘅手向兩邊吸氣上，即係好輕鬆嘅。呢個提升陽氣嘅呢個動作，你光係做呢個動作，一日做108下，你都係可以鬆咗好多㗎啦。OK，吸氣上，兩邊，係呼氣落，兩邊。到時你自己去翻睇下啲 camera， 你知道你係平嘅定係唔平嘅。好，再嚟一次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冇嫌悶啊嚇，慢慢嚟做啊嚇，放鬆，吸上，放鬆啲呢個手踭呢度，冇咁硬。OK，呼落。轉掌吸氣上，呼氣落 ，very good。好，自己嚟吸上，慢啲，呼落，又跑去前面啦嚇，好呢邊 OK， 係啦，有冇 feel 到？個肌肉嘅喐動，嚟，再落，少咗少少啦，吸氣上，呢邊唔啱，再嚟一次，落，好啲，one more up。Exhale， 吸 X， 膊頭放鬆，吸，再嚟一次，吸 X， 呢邊 OK 啦，呢邊再加油，吸 X， 呢度glack咗一聲，嗱，吸，再下嚟，加油！如果係講108個，你係仲爭好遠。呼落，very good 啦 ，good， 直咗好多啦，鬆晒，係吸上，你唔好嫌煩，慢啲，係 good 落，哇！呢個手你越嚟越厚啦，頭先好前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到時好上，very good， 呼落。攰唔攰啊？唔係幾攰。啊 ？OK， 嗱，我講俾你聽，點解我會知道你係有進步咧？第一咧，喺個鏡頭嘅旁邊睇咧，你照做，你睇你照做照睇我。你頭先咧，你即係我當你呢個手喺呢邊啊嘛嚇，你照做得啦。咁樣你個手係咁噶，睇唔睇到啊？先就過嚟。依家咧，你可以。嗱，你睇旁邊睇，係咪睇唔到我入邊呢個手？Yeah， 而家就進步咗啦。頭先就一直係呢個手出咗嚟，係啦，依家 very good， 再嚟，加油，係落，
燒咗好多，天啊！慢慢落，有冇少睇呢個動作啊？呢一嚿嘢燒咗啊，係真係燒咗，唔係講笑啊。係啊，即係個位置唔啱啊，變咗扯住。係啦，係，繼續，加油！耶，嗯。good，識得叫翻個位喎 good，厲害，係啦，孺子可教，再來，係落去嗰時下意識向後少少，因為你個手，我會 feel 到個你知我係撳住呢度係咪？再做三個，再做三個，啊，再做三個，一通緊你，三個嚇。停一停先，好落，吸，停，冇喐 ，touch，手指 touch together， 好落，兩邊落 ，very good， 手掌喺前面，係。眯埋眼，放鬆膊頭，手喺呢度 ，close your eyes， 眯埋眼，我摸下先，唔好意思啊，可以 touch 你冇問題啊嘛。可以嚇，最舒服啦，冇喐，冤痛，我知道，但係燒咗好多啦。係。你知唔知呢度有一嚿啊？係啊。呢度有一嚿嘢啊？嚇？冇喐啊！嗰嚿最痛嗰嚿。OK， 嗱。吸氣，你想啊 ？No，OK， 我再整一次嗰時咧，我撳住佢，我叫你吸氣，你試下將嗰股氣可唔可以帶到上去嗰度？冇有，嚟，意識，跑咗。嗱，我講俾你聽啊，如果咧你叫你個仔女幫你摸或者咩成嗰粒嘢咧，識走嘅咧係非常之痛噶。嗰啲根啊，如果佢咕嚕走嚟呢度，好痛嘅。因為我試過阿嫲嫲咧，佢腳痛咧，嗰條根咧真係會跑嘅嗰隻，即係好似一個魔鬼去跑，痛到佢抽筋㗎，係。你頭先你呢個都係跑嘅，等先啊，燒咗好多，捉到佢啦！但係燒咗好多，好吸氣 ，hold 住，唔呼唔吸，呼，沉落去，再一次吸氣 ，hold，呼。鬆佢先，好吸氣 ，hold， 呼，好 ，OK， 因為我要揈一揈，將你嗰啲唔好嘅揈走佢，知唔知？係要咁㗎，因為我上次就係幫佢整到我自己都會有唔舒服㗎。係㗎，會㗎。其實我今日已經好返㗎啦，但係碰到你以後，我又開始有事，所以依家我哋做一個咧 ，for you good，for 我都 good 㗎。記唔記得咗我教你哋？冇做啊，懶。OK， 好嚟。咁樣好痛喎。係，就係呢個痛係咪？呢個尖痛係咪？係。呢個尖痛，所以你都要更加做，同埋一個，如果你可以除個鞋俾我睇下你嘅腳趾。腳趾啊？嗰邊。
嗰邊啊？係個大骨頭有冇突出嚟啊？可能有喎，我唔知咧。都算好靚，都算好靚，都算好好。嗱，你睇下我琴日咧，嗱睇下我呢個突出嚟係咪？哦。我琴日咧做咗咩咧？呢度就會好翻好多咧。如果你係上面有問題，上面有問題就揾下面，下面有問題就揾上面，左邊就揾右邊，右邊揾左邊。嗱，個手指咁樣抬住佢。no 喺入邊咁樣抬住佢，跟住咧撳翻呢個骨頭，痛嗎？個骨頭個突出喺呢度。呢度啊？呀！但係你撳嗰時咧，你個手指係咁樣插落嚟先，睇唔睇到？係插咗嚟，跟住啜翻呢度。呢度啊？係，佢會扯住。依家你會 feel 到你另外一隻呢個手會扯住嘅，同手同腳啊！你搞錯手啊！係呢隻腳就呢隻手，呢隻手，呢個腳就呢個手。呢個手係撳啊？係嗱，你睇下我呢個手冇喐到嘅啫。嗱，向上拉，首先將你嘅腳趾向上拉，拉咗呢度咪更加平啦？唔係喺呢邊啊，即係俾佢嗱。譬如話我呢個骨頭好大嚿嘅，係咪？如果我係拉平佢，呢個係唔平啲啊？唔係向上喎，唔係咁樣勾喎，係自然放鬆佢手指搭落嚟，向上抬。呢個骨頭平咗，有冇 feel 到平咗？你咪咁樣係喺旁邊，no 放鬆嘅，旁邊睇唔睇到？旁邊正咁樣插落去，拉上去。咁啊，跟住咧個手指捉住，呢個手指捉住咁樣，好似砰砰砰打槍咁樣。No，你先將個手俾我睇好先。咁啊，係咪插落去，拉上嚟，咁樣跟住呢個幾個手指頂住呢度，係嗱。如果係有血痛唔痛啊？係少少痛。嗱，你就要痛個位，你咁樣撳翻佢，呢邊你係有感覺噶。no， 你個位唔啱，你睇下我係點樣捉噶。我呢度咁樣嚇，你如果打橫放到你腳，係啦，呢度 yes， 係咪？嗱，捉住佢啊，撳實佢冇喐，好痛就啱啦。你個手會，你自己再感受下，你眯埋眼試下感受下，會 feel 到你個手踭，我係 feel 到，我唔知道你哋啦。我琴日就做咗呢個，我手踭好翻㗎。呢度撳落去好痛。好痛，因為唔通啊嘛。OK， 啜翻佢，好，呵翻佢。你就喐下你嘅手踭，有冇鬆啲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阿老師冇壓你噶嘛？你明嘛？如果係好多人，我唔會咁教噶。傻嘅咩？人哋有啲人唔理解嘅話，唔中意啊嘛，係咪？好，轉另外一邊。嗱，我有藥咧，你冇理我，因為係我將嗰啲唔好嗰啲氣排出嚟嚇。轉下左，轉下右。好 ，OK， 捉住拳頭，伸直佢。OK， 鬆一鬆佢，感覺未啊？嚇！呢個係一個方法，你喺屋企去做呢個問題。呢隻手做呢隻腳。係啦，我都係呢個地方唔舒服噶嘛，呢個尖尖呢度係咪？係呢個尖尖啊，因為我打乒乓波啊，呢個網球肘啊，高爾夫球肘啊，喺呢個地方。而家一路冤到呢度。係啦。OK， 一陣間再做其他嘢。OK， 咁啊呢個手指就咁樣撳住，拉上嚟就平咗呢度，and then 就啜佢，
同埋依家你係咪腳都冇咁痛啦咧？係咪啊？頭先咁樣都痛嘅，依家就少啲。係會㗎，絕對會㗎。好嘅，我都出汗添啊，整到。係咪啊？係咪1對1好咧？但係咧，如果成日1對1咧，就有啲危險啦。即係冇人嚟都係唔好，因為不過呢個地方太細。唔緊要咯，都係人少就 OK 嘅。係人少，我可以逐啲教你啲嘢，OK？嚇，OK 嘛？OK 嘅。嚇，又學到嘢啦喎。係咯。OK，好嗱，將個手咁樣啜埋你呢個恥側呢個骨頭呢度係好痛係咪？呢個骨。呢個尖呢度係咪？骨同肉之間，你啜一啜，嗱順時針啜一啜佢係咪有少少冤冤地嘅？係冤啊！嗱，呢個尖係有少少冤冤地係咪？OK，俾佢冤下先，俾佢冤下先，啜一啜佢。嗯哼，呢個穴位嚟㗎。嗯。好冤啊！好，撳住呢度，撳住佢，撳住呢個骨頭呢度，坐好嚟先。嚇，你未 feel 到你嗰度嗰啲落係咪？即係嗰個骨頭喐動。嗯哼。feel 到嗎？9。呢條神經線嚟。嗯哼 ，OK，咁樣，跟住斬翻嚟。我係點解要你扶住呢度咧？俾你感覺下你嘅手嗰啲神經感覺，同埋咧你會 feel 到你下面腳。我依家咁樣喐，我下面嗰度都有反應。下面頭先我撳嗰度，你試下嗱。其實身體係好多連接嘅，身體咧其實係一個圓形嘅，即係無處不太極，好似個太極圖係咪？太極圖係咪？嚇嗱，有時咧係好事變壞事，壞事變好事，就係咁樣意思啦。嗱，轉 no，錯晒，睇住旁邊，我咁樣揈過嚟。咁樣揈出去，你係咁樣 no， 唔係 ，OK，個手係咁樣兜圈嘅，係。如果咪有啲咩感覺咧，即係斬過去嘅感覺，聽唔聽到？嗱，聽唔聽到？翻上嚟，嗱，你有冇聽到我個骨頭格啦格聲啊？聽到。係啊。做得唔啱。係啦，所以你係變成咁樣，我哋頭先做咗，我哋依家係做轉1，咁樣翻嚟就得2，咁樣翻嚟原路翻嚟3，翻4，翻5，翻 OK 啦嘛，好，鬆一鬆佢。好，換咗呢另外一邊，唔可以話呢個手冇事，我哋就唔做，我哋一定要做平衡。頭先個腳咧，你翻去就自己做 ，OK？ 嚇，抬開落2、3，慢啲，跟住你個呼吸慢慢嚟，你冇更冇呼吸。咁樣。慢啲，點解要慢咧？要你感覺下你嗰啲喐動啲感覺。係啦。Very good。嗱，撳住呢個尖呢度係咪？係啦 ，OK。好，嚟轉翻嚟，嗱，
喺自己身體咁樣，跟住畫個圈打出去。翻嚟原路翻嚟算啦，原路翻 no。OK， 打出去喺呢度沿途翻嗱，沿途翻。好，喺呢度畫出去，翻嚟畫出去，冇格咁大力啦，慢啲啦。係嗰個額。哦，翻。額撞到佢。哦。所以我要戴呢個。你呢個額咧？開佢啊嘛。你呢個額咧，我教你咧，你做不時咧，用個鼻哥嘅油啊，啜一啜佢啊。係咩？嗯哼。壓晒色啊。no， 唔會壓㗎。耐啊。我知道，你要咁樣用嗰個鼻哥嘅油嚟啜佢啊。油嚟啜佢。唔係用油，係用你身體嘅油嚟啜佢，即係等於俾佢係有一個連接嗱，摸摸下。好。OK， 好嚟，鬆一鬆佢。好，依家捉呢個，捉住拳頭，捉實啲，一個手扶住膊頭。呢個好。旁邊先，轉喺後面，翻嚟。嗱，你過嚟我呢度，你過嚟摸下我個膊頭。你放鬆先，放鬆先。嗱，你咁樣喺我前面感覺下，感覺下，睇唔睇到 ？OK， 自己翻去做。教位喐咯。係啦，係啦，嗱，扶住呢度，你個膊頭咧一定要放鬆，冇咁樣嚇。係放鬆佢，睇住啊！嗱，放鬆佢嘅係咪？咁啊喺旁邊先。你記唔記得頭先我哋第一個動作就教你起落，係平嘅係咪？你冇向前又冇向後，就喺旁邊捉實拳頭，捉實拳頭呢個好重要。一陣間你會睇到你成個手就紅晒㗎啦。唔做好多個，就9個。點解要做9個咧？因為人有9竅，其實佢哋成日共7竅，其實只有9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下面咧有2個窿，計埋下邊。8、9就係9竅。當個人真係嗰時咧，佢會排便啊、排尿啊，不如人哋咁講咧，佢就會係有福氣嘅人先會咁。下面都會咁樣，有啲又講7竅流血啊嘛，係咪？都係通噶。OK， 拳頭捉實佢，扶住度，放鬆啲。你好緊張，你唔好緊張。OK， 轉。個膊頭係咪喺前啊？要向旁邊睇，係。好，1、2。嗱，我知係有啲嗰啲肥嘅氣出嚟。3，嗱，越向上高少少咧，你個痛個位就扯得好緊要啦，係咪？4，翻嚟。5，翻。6，翻。7，翻。8，翻。9，翻。好，放鬆，你睇手紅晒啦，係咪？啊，一個手比另外一隻手紅咗好多，係咪啊 ？OK， 鬆一鬆佢先，轉一轉膊頭。No， 你睇下，你係咁樣係揈個手，我手冇喐㗎，係個膊頭轉。另外一邊。OK， 好，另外一邊將個手扶住個膊頭先。點解扶住膊頭？俾你感覺下你個手係點樣喐㗎？又係轉你呢邊咩？頭先你呢個手喎，依家又係呢個手咩？
好，捉住拳頭，捉實佢，捉實佢，平咗先，喺旁邊平咗先，平少少。好，轉，悶咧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你做咩啊？有隻蚊。啊哈，翻嚟。八，最後一個九，向後拉上去少少 ，feel 下，拉住係咪好緊啊？成個手臂係咪？好，翻嚟，哦，鬆一鬆佢，轉，咁樣轉，咁樣左右，好，旁邊上落平，個身體直，冇向前衝，呀，慢慢感覺自己嚇，含胸拔背起，呀，OK，好 ，very good，再睇一次，呀，好 ，very good，好，向兩邊掹住，1、2、3，哈，冇聲嘅，得兩個人你都唔出聲，嚟拉上去，1、2、3，哈，係啦，喺下面叉喎，唔係咁樣喎，咁樣係唔同嘅喎，好，係上2、3，哈 ，OK， 鬆一鬆佢。鬆咗好多啦，仲係痛喎，哎呀，我又唔係醫生，唔係神醫，但係可以幫助你，你自己試下，係咪比之前好少少？係。嗱，呢個係仲嗱呢一粒細咗好多啦。頭先你嚟嗰時咁大粒嘅，依家細咗好多啦。我自己唔知啊。我下次一定要俾一個人幫你摸咗，俾你睇到，跟住先係證實咗我講嘅嘢。冇有啊？又跑啦，誒，係咪啊？係啊。要唔要 feel 到一嚿嘢係咪？係咯。你就係要將呢一嚿嘢咧，同我整鬆咗就得啦。OK？啊。嗱，呢度咧放鬆先，呢度咧嗰個肋骨下面呢度咧有一個膏肓穴，嗱試下咁樣個手夾住佢，係，或者企下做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夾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舒服嗎？咁樣，好，個手喺呢度，喺後，喺上，睇住啊，後。上後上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向旁邊轉一轉佢先，好，拉上嚟，1，翻嚟，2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鬆唔鬆啲啊？好，嚟我哋嚟玩嘢，噔噔噔噔噔噔，跳舞咁，唔係跳屁股，個手喺呢度畫圈，畫圈，畫圈。耍太極。係啦，畫圈，其實太極都係非常之好嘅。真係耍太極。好，呢度
轉另外一邊啦喎。頭先係點樣入？依家點樣坐？我都亂晒，我唔知邊邊向邊邊啊！唔緊要，你試下就係俾個手轉一轉佢。好，鬆一鬆佢，平㗎。嗱，個手平呢度，冇超過膊頭，係啦，好，小心冇打到個凳啊！平住佢，bend 少少啲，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係甩手操係第5個，係要你蹬一蹬噶嘛，係咪？咁我依家係。我依家冇蹬啦，你蹬啦，你都企唔穩啦。OK， 鬆一鬆佢先，時間好快，仲有5分鐘。頭先我阿冧響啊嘛，我會整阿冧咁，因為有時教課教到自己忘晒形，唔知道時間。呢個位就 OK，佢唔會趕你啊咩成，但係燒壞啊嗰啲地方咧，佢哋就要趕場。準時啊！你唔會唔準時啊？哎呀，佢哋就已經格啦。好，鬆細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我哋做咗每一次咧，我哋都有一個腰部嘅扭轉。嗱，咁樣今日就簡單啲平嘅。記唔記得童子撐舟啊？唔記得。OK 咧，最後一個功法，童子撐舟，個腳 bend 少少，放鬆，手抬上嚟，好轉。上面呢個係托住，下面呢個撳落去，好翻。個腰好舒服㗎。如果你消化唔好咧，你都可以做呢個。好，轉手。轉埋腰啊！係啊，呢個係轉腰噶嘛。轉咗呢度先，係咪？呢個撐住，係個身體扭住嗰度，好，一撥一撳，明嗎？嗱，再一次啊，睇住我。咁啊，係咪？好，撥水呢個撥呢個平咗以後，嗱呢個嚟喺個手咁樣轉，係咪？但係呢度咧係眉心咁高啫。OK，呢度撳翻，我手冇喐到㗎，係靠個腰扭翻嗰度。搵莫吸轉，做幾個動㗎，一陣我哋定落嚟轉，係咪腰鬆晒啊？有冇鬆啊個腰？好，轉，好轉定，望住後面嘅手，我喐，定翻啦，轉翻一個位就定翻唔喐啦。童子撐舟，面帶微笑。慢慢翻嚟，轉翻另外一邊。慢慢翻嚟，將兩個手平住，上上升，收工落。
嗱，身體好似坐住個高凳咁樣。好，吸氣上，呼氣落。最後一次，吸氣上，呼氣落。慢慢將你嘅右手放個腹肚前，左手喺度，跟住將腳收埋少少，同個膊頭一樣闊。咁 OK， 時間好快，眯埋眼，慢慢調息。心入邊同自己講：收工啦。膊頭放鬆，眼眉放鬆，身體完完全全嘅放鬆。慢慢將眼打開，好，搓手，搓手，眼鏡攞開先，眼鏡攞開先，眼鏡攞開，眼鏡攞開先，嚇，放住先，好快好快，最後一個浴面，將呢度喺上面搓上去3次，叫頸腳落，好，放鬆，好多謝你啦，多謝你。有冇鬆啲啊？嚟喐下佢，會鬆啲㗎，一定會鬆㗎，嚇，OK。但係咧，你一定要或者我錄好以後，你會再睇翻有啲咩動作自己係做得唔好嘅，或者你自己好似喺個鏡嘅旁邊先望下自己手，會咁樣㗎。嗱，你睇喺個鏡頭嗰度，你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係睇到㗎嘛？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嘅手係斜前面係睇到㗎嘛？如果你係正宗嘅話咧，你係睇唔到呢邊㗎嘛？睇唔睇到？係啦 ，OK。同埋咧，你企嗰時咧，冇翹屁股，冇咁樣啊，冇咁樣啊，冇好似我咁樣啊，尾骨下沉。好似坐住張高嘅凳，好似坐住張高凳咁樣，好似坐住張呢個凳太高啦，好似坐住張高凳，你坐住個凳咁樣，好似坐住個凳，個背係平㗎啦，嚇，即係咁樣落嚟，冇將個肚咁樣沉落去，四平八穩。OK，thank you。